住佢，喺佢旁邊偷睇佢，同平日正面望住佢嘅時候好唔同。平日見到嘅波波兒面上總係跟住層紗咁，睇唔透，摸唔透，分唔到佢究竟係好人抑或係壞人。同其他男人一齊，就好似握住佢手上飛刀一樣，危險而刺激。但魔術師安祖蓮娜永遠唔知道自己握緊嘅係頸，抑或係刀鋒。哎呀！魔術師好苦惱，到底應該選擇邊個呢？佢決定問下塔羅牌，答案出咗嚟啦。第一下打唔到唔打得㗎。好明顯啦，安祖蓮娜已經經過手嘅益精嘅情吸引住。我就覺得點解仲中意因為餘情未了嘛。係啊。我當時係咪知咯？